你好，我係楊明霞醫師。踏入4月呢段時間咧，天氣好潮濕，而且咧乍暖還寒。有唔少人同我講咧，平時容易有啲濕氣重嘅問題。究竟咩為之濕氣重，同埋有啲咩指徵咧，代表自己真係濕氣重呢？咁今集點出健康呢個節目咧，我會同大家講一講呢個問題，順便咧會教大家一啲穴位去幫助大家驅濕嘅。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其實濕氣重咧係同肺、脾、腎有關嘅。肺主氣啦，主宣發同埋縮降，佢會令到咧我哋正常咧個氣血咧可以經過肺潮百脈呢個功能咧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啦。肺氣弱咧推動冇力嘅話咧，會出現咗水腫或者濕氣重呢啲問題嘅。脾主運化，咁將正常嘅養分同埋水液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啦。當脾胃功能弱嘅時候咧，水液會儲留喺身體裡面，會形成濕。咁有啲人咧會覺得特別重墜啦，同埋冇力。有啲人特別覺得水腫，咁呢啲都係脾虛型濕困嘅情況嘅。咁第三咧就係同腎有關啦。腎係主水，如果腎虛嘅人咧，包括係腎氣虛啊、腎陰虛、腎陽虛等等咧，都會特別容易有水腫呢個問題嘅。咁喺我哋嘅面部咧，究竟係有啲咩指徵可以見到自己真係有濕氣重呢？首先咧就係朝頭早一起身咧，覺得成個頭咧好似有啲嘢罩住。好重聚，咁呢啲咧都係濕氣重嘅一啲表現嘅。我哋平時咧，如果朝頭早一起身，覺得眼簾呢個地方咧特別容易有啲水腫、眼袋特別深啊，或者係淚溝特別深嘅話咧，其實都係因為濕氣重嘅關係。我哋平時咧，如果濕氣重嘅話，水液咧會去到我哋組織疏鬆嘅地方，特別是係下眼簾呢啲位置。咁第三咧就係我哋平時咧，如果係睇自己嘅脷，我之前有同大家講過啦。如果有啲兩蚊脷嘅情況咧，因為脷咧反映翻全身啦。當個脷咧因為水腫嘅關係壓迫個牙齒而造成牙齒印，呢啲兩蚊脷咧都係氣虛濕氣重嘅表現。咁喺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唔刷牙嘅情況之下，你伸條脷望下個鏡，咁如果個脷咧積住好厚嘅脷苔，無論係黃或者白嘅話咧，都係有啲濕氣重嘅表現㗎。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如果我哋平時一起身嘅時候，覺得個人咧好似好冇精神，係有一啲好似瞓完覺差唔夠電嘅情況咧，呢啲咧都係一啲春困濕氣重嘅表現。表現咧就係我哋個面咧特別容易浮腫，係偏黃啊、偏白啊，呢啲都係因為脾虛濕困咧而令到咧水液儲留，咁而導致咧我哋有啲面黃啊、水腫、浮腫呢啲問題嘅。以上嘅面部症狀咧，如果大家有1至2個嘅話咧，都好明顯咧就係有濕氣重嘅情況啦，就必須要揾專業人士咧，就幫助大家診察翻病情，睇下自己係寒底或者熱底，而幫助大家改善呢個問題嘅。最近天氣比較潮濕，好多人都會因為濕氣重咧而有水腫同埋肥胖嘅問題，所以嚟緊咧4月份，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將會繼續舉行升級版嘅身心滋養嘅講座，屆時咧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咧做啲 DIY 嘅茶包，去幫助大家改善一啲中央性嘅肥胖同埋血脂高嘅問題。咁亦都會同大家咧認一認有啲咩中藥咧可以幫助咧大家改善血脂高同埋三高嘅情況嘅。咁希望大家咧踴躍參與啦。另外，老唔老以及人之老，瑤池漢方慈善基金第一次贊助嘅長者派飯活動咧已經圓滿結束啦，好開心咧見到長者咧開心嘅笑容。咁嚟緊4月25日咧都會有同樣嘅活動嘅，如果大家想做義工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哋登記㗎。首先咧，第一個穴位咧就係肺經嘅太淵穴啦。咁我哋揾嘅時候咧，就係喺我哋嘅拇指對落嘅呢個位置，我平時把脈嘅呢個地方。咁我通常咧就將呢個經絡按摩筆咧校到1度，咁然後咧就撳翻呢個位，由輕到重嘅手法。咁有少少酸酸冤冤嘅感覺，咁佢可以幫助我哋疏通肺經啦，咁同時亦都可以咧養翻個肺嘅。咁頭先講過啦，如果養肺嘅話，就可以幫助預防水濕。喺呢段時間咧，大家不妨咧可以按壓呢個位置。咁喺朝頭早咧，大概7點零鐘啊、8點鐘咧，撳呢個位置咧，可以令到咧我哋肺氣足啲㗎。大家不妨撳一撳啦。
跟住落嚟咧係胃經嘅豐隆穴，咁豐隆穴咧其實就喺我哋膝頭哥對落咧大概8寸位置，咁我哋嘅腳骨對開2寸位咧就係個豐隆穴啦。咁呢個穴位咧可以幫助我哋去濕之餘咧，亦都可以強健個脾胃嘅。要減肥嘅話咧，撳多啲呢個穴位咧，亦都係有啲消脂啊、去濕嘅作用嘅。咁我哋撳嘅時候咧，都係垂直按壓，由輕到重嘅手法咁就得噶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水泉穴啦。水泉穴咧就係喺我哋內腳眼對後嘅呢個凹位，然後再往下1寸位就係我哋嘅水泉穴啦。水泉穴咧可以養腎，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幫助咧我哋去濕嘅。我哋平時按壓嘅時候咧，可以用呢個經絡按摩筆咁樣垂直按壓或者旋轉按壓咧，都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腎氣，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預防水濕嘅。跟住落嚟咧，我會介紹一個動作俾大家，可以幫助大家預防咧濕氣所導致嘅下肢水腫嘅。就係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咧，大家不妨咧唔好即刻起身，就喺床嗰度咧做一個空中踩單車嘅動作。呢個動作咧唔單止可以幫助我哋預防翻濕氣重所導致嘅水腫啦，亦都可以幫助咧我哋疏通翻脾胃經同埋腎經嘅。咁大家咧不妨咧喺起身之前，空中踩單車大概100下，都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濕氣重所導致嘅下肢水腫嘅。好多時啲人咧會因為濕重嘅問題咧而非常困擾喎，所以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咧就係呢個經絡按摩筆同埋呢個消腫去濕茶啦。呢個消腫去濕茶咧可以幫助大家改善肺脾嘅情況，咁令到咧大家個濕氣重嘅問題咧可以改善之餘咧，亦都可以強健體魄嘅。再配合翻呢個經絡按摩筆咧，咁平時咧大家可以每日按壓翻我頭先所講嘅穴位，都可以幫助大家改善濕氣重嘅問題嘅。爺爺咧係一個好叻栽種植物嘅人嚟嘅，咁細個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盆景咧都係爺爺種嘅。有一次咧有個羅漢松，咁我見到個樹葉嗰度咧有少少嘅黑點，咁我就同爺爺講啦，咁爺爺就同我講話，呢個少少嘅黑點咧，你唔好睇佢係一件好少嘅問題，咁佢已經咧其實係有啲蟲患噶啦。咁我哋要首先咧將嗰啲有問題嘅樹葉先拎走啦，咁然後咧再用一啲天然嘅方法去令到咧嗰啲樹葉嘅蟲咧唔會蔓延。咁其實同醫病都一樣嘅。如果我哋有時咧發現自己有少少症狀或者症狀嘅話咧，我哋都唔可以掉以輕心，因為其實咧呢啲都係身體俾我哋嘅一個警示。咁只要我哋好好咁樣去正視呢個問題，問一問相關專業人士嘅意見咧，咁都可以防病於未然。咁其實咧，爺爺呢個種植嘅智慧咧，都對我好有啟發。咁其實有時睇病嘅時候，病人咧有少少症狀或者症狀咧，我會特別留意、特別觀察，然後咧綜合分析，去令到咧個病人快啲好返。咁呢方面嘅知識咧，其實喺我哋平時咧保持健康都好緊要嘅。咁所以大家咧一定唔好忽略咧自己身體咧每一個嘅訊息。爺爺喺我人生當中咧佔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爺爺。我成立呢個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就想紀念呢位咁有智慧嘅爺爺，同時將中醫養生嘅概念宣揚出去，令更加多人受惠。終極目標咧，就想興辦一間以中醫為理念嘅老人護理中心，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慷慨解囊。多謝大家收睇瑤池漢方慈善基金點出健康呢個節目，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訂閱並且撳鐘仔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健康資訊嘅話咧，都歡迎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或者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都歡迎 inbox 翻楊明霞醫師呢個 Facebook 專頁，我會盡快答覆大家嘅。